Hello，我係你哋嘅老師 Miss Hilary。如果你係第一次接觸我嘅 channel 嘅話，可以去睇返呢條片。各位家長、小朋友，今日會同你哋玩認字嘅小遊戲。開始之前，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啊！今日學嘅字係牛。小朋友，你哋有冇見過牛呢？你哋知唔知道牛喺邊度生活㗎？牛係動物，佢喺農場或者山上面生活嘅。依家等 Miss Hilary 同你介紹呢個牛字。呢隻牛好貪靚㗎，所以佢喺隻角嗰度綁咗個蝴蝶結。依家請你拎對大耳朵出嚟聽下牛字點寫啦。留心聽完之後，就到你哋拎隻魔術手指出嚟寫個牛字啦。首先，我哋寫一撇，然後喺撇嘅中間寫一橫。記住呢一橫係短啲嘅。之後喺短橫下面寫長橫，最後喺中間寫直。記住啊！直要高過隻牛角㗎。依家到你哋寫啦，準備好喺天空寫字嘅小朋友，請你拎隻魔術手指出嚟。咁我哋而家開始一齊寫啦。撇、橫、橫、直。小朋友，你哋都做得好好啊！我哋再寫多一次先。預備，撇、橫、橫、直。小朋友，你哋都做得好好喎！依家同你哋一齊玩一個小遊戲，陣間畫面會出現兩個字，請你幫我指住個牛字。小朋友，你哋揾唔揾到咁多個牛字呢？揾到嘅話，請你送個心心俾 Miss Hilary。小朋友，今日嘅遊戲玩完啦。如果你哋都鍾意認字小遊戲嘅話，可以留言話俾 Miss Hilary 知。多謝爸爸媽媽同埋小朋友嘅支持。如果之後都想同 Miss Hilary 一齊去冒險，就記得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同埋分享俾朋友仔啊！